睇到呢個點火啦，你當手啦！哇！你當拍 video 啊嚇？係啊！哇！真係哇正啊！正！哇！繼續拍！點啊？光燈落嚟啊嘛！放手啦！啊！準啊！哦！屌又好彩唔使睇啊！睇我啲錢啊！咁啊，快嚟睇啲啊！我俾打我啊！我有打到你！我打報警呀！佢報警呀！你唔要臉，我都要臉呀！睇到咩？你都唔怕醜？哎呀，我唔怕呀！哎呀！我都唔怕。喂？都唔知道有拍緊嘢啦，就搞到掟水庫啊！哎呀！你打佢啦！我仲冇啊！就搞到拍緊嘢咁。你知嘛？佢打我，你知嘛？佢上我房度打我啊！聽教慣，聽佢講啊！哎呀，你話咩？你唔使一塊。嗰時就係咩啊？放手啦！就趕緊唔拿哥哥，我還沒有收工，看到這兩人唔見了。你放手先啦！我去啦。咁咪咯，你放手先咯。人家冇得人家，每個人都說男人有道理，那個投訴老人啊。好多野蠻㗎。我野蠻啊，但是還是我同你講。你周圍同人講話我揸你錢，有沒有幫我點錢啊？咁我揸你錢，我有冇帶俾你啊？還來啊！你有冇得還來啊？攞嚟啊！一個錢都未帶嚟，一是兩年唔見你，你真係我走啦，我唔走啦。你話投訴打人，投訴打人。我見有幾個導演喺度拍緊戲㗎啦。唔係等我啦，你都唔導演啊！真係要睇，知道佢拍戲嘅啲，有冇喺 YouTube 睇啊？我唔要啊！我唔講。你唔要咪嗱，你係咪講唔要啊？你係太鬼嘛？係咪講唔要啊？你有乜整就還來啊！攞嚟啊！你翻西差到我以後紙都唔會還俾你。你來來來，做嘢嘛，跟住啊嘛。可以的，你攞嚟啊！你攞嚟啊！都話個個要還翻俾你。我個月你打200兩年都唔見你啊！你翻屋企啊？翻屋企。你當我沒講幹嘛？一個人打人，我給他說一個人說他跑。哎呀！話香港咁多人企喺度拍又冇人理嗰度嘅。你放手啊！你放手啦！我唔搞啦而家。佢話你手指。應該唔會啊。你冇咁野蠻啦，臭閪！咁你請個袋俾我，我服你睇翻俾你得唔得啊？你咪咁野蠻啊！我都話服你睇翻2、3千蚊俾你咯。我而家冇錢喺度，點攞俾你啊？好，哇！我而家冇錢喺度先。我屌你老母！你有部仲撚靚啦，同埋正嘅。隔離咧，冰到隔離有部鐵好多。你報親機會就知我知道唔俾你。你搞？
啱。冇嘢冇嘢。